耶穌基督入嚟嗰個人。我哋今日知道彌賽亞嘅意義嘅時候，你會用啲咩嘅心情嚟到去歡迎佢？我哋知道佢唔係要作地上嗰個嘅政權，或者係嗰種嘅實質嘅嗰個。我哋知道佢係嚟佢為咗救贖我哋被擺上。當我哋知道佢嚟係咁樣拯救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去歌頌和撒那嘅時候，佢係咩心情？原來我哋唔係再係用我哋期望，用我哋有限嘅思想去諗上帝嘅國係咩？原來我哋係要用耶穌基督佢道成肉身嘅嗰個嘅教導，去思想咩叫做上帝嘅羔羊。天父上帝，求你去開我哋嘅眼睛，讓我哋見到你嘅愛子，佢昔日降生，佢今日坐喺你嘅右邊，讓我哋知道佢嘅血為我哋洗淨我哋嘅罪嘅時候，我哋係被你所救贖。求你願意臨到呢個殿裏邊去接受你敬拜，我哋感謝你，祈禱奉耶穌的名字求。我同起立啊！我哋歌唱呢個上帝嘅羔羊。榮耀上帝的羔羊，是配得尊卑，
血係為我哋而流出，我哋係被佢所救贖，被佢洗淨我哋嘅罪，所以佢係同我哋嘅生命緊緊相連。我再唱榮耀上帝嘅羔羊。
係上帝你係